Hello，今次就想同大家介紹同埋實測一下香港依家最受歡迎嘅5款 AI model，佢哋實測出嚟嘅表現同埋比較出嚟嘅結果會係點樣呢？首先要同大家講一講嘅就係選手啦，有啲咩嘅選手喺度呢？就係 Grok 3，跟住 ChatGPT 嘅 4o，Google Gemini 嘅2.0 Flash， 之後係 Claude 3.7， 最後咧就係 DeepSeek 嘅 Re3。首先我係分咗4個唔同嘅任務去到俾佢哋做嘅。第一個咧就係文案生成，第二個咧就係上網去到揾資料，第三個係圖片生成，第四個咧就係計數嘅功能。咁我咧就逐個嚟睇下，到底佢哋嘅表現係點樣啦。第一個咧就係 Grok 3，我咧就叫佢幫我設計一個 IG 嘅文案。咁我哋咧就諗住買一款全新嘅智能水樽，咁佢咧就可以提醒我哋去到定時飲水啊，又或者係自動記錄翻每日嘅飲水量，跟住之後可以連手機去到分析健康嘅。之後佢俾我哋嘅結果咧就係咁樣啦。會唔會係好脆嘅風格？定係因為我呢排已經冇乜睇 IG，淨係掛住玩吹。佢嘅風格就係好簡潔嘅風格嚟嘅，所以可以再配一張圖。佢唔會似係我哋以前睇落嗰啲 IG 嘅貼文嘅樣咯。之後啦，就係 ChatGPT 4o， 我就見一樣都係俾一樣嘅 prompt 去到俾佢啦。之後咧，佢就 generate 咗咁樣嘅 IG 文案俾我哋。飲水打卡，健康隨時掌握。佢呢個版本嘅話，佢排版會好啲嘅，同埋佢加嘅 emoji 啊、hashtag 啊嗰啲都係會比較多少少嘅。但係整體嚟講啦，個風格都係會同 Grok 3有啲類似。咁我哋咧就去睇埋 Google Gemini 啦。Google Gemini 嘅話一樣嘅 prompt 之後咧，佢咧就會比較貼心啲啊。佢即刻幫我哋 gen 咗好幾個唔同嘅版本，呢度有4個唔同嘅版本，然之後仲要講埋我建議配圖嘅樣係點樣，有乜嘢嘅小技巧。哇！所以如果係真係文案嚟講嘅話呢，我依家係會 prefer Gemini 多啲嘅。如果我真係冇話好仔細去到 tune 佢哋一開始嘅嗰個樣啊，齋係佢有4個方案，跟住然之後仲要分埋標題啊、內文啊，哇！仲有建議配圖啊、小技巧呢啲咁貼心。之後啦就係 DeepSeek 啦，DeepSeek 呢一個呢就會係比較似我哋幾年前會見到嘅 IG post，完全就係一模一樣嘅成個格式。成日望到唔記得飲水，跟住然之後有幾個 main point 咁樣出咗嚟啦，再加埋立即購買、限時優惠，加埋條 link 咁樣，就已經係一個好傳統嘅一個 IG 嘅廣告 post。最後就係 Claude 3.7啦，佢呢個感覺咧會係同 DeepSeek 類似啲嘅，都係以前傳統啲嘅廣告 post。創意程度嘅話啦，就會係 Claude 3.7會好啲嘅。之後嘅話咧就會係 DeepSeek。如果係 Gemini，佢雖然格式好好啊，而且佢亦都好貼心，做多咗好多嘢，但係佢個內容就會好傳統嘅感覺，真係冇乜創意。而 Grok 3同埋 ChatGPT 嘅話咧，感覺都係最一般。所以如果我投票嘅話啦，我係會揀 Gemini，佢排版好，而且內容多。真係個內容嘅話呢，我係會揀 Claude 3.7嘅。咁睇晒呢幾款之後啦，唔知大家覺得邊一款係最啱你心水呢？如果係我自己個人嘅喜好或者係感覺啦，我嘅話呢，我係會中意 Google Gemini 嘅格式，所以我會俾4分俾佢。但係如果內容嘅話呢，我係會中意 Claude 3.7多啲嘅，所以其他嗰3款嘅話就一般般嘅感覺咯。所以最後就係Gemini 同埋 Claude 3.7係有4分，而其他嗰幾款就係得3分嘅啫。咁講完文案生成啦，之後呢，我哋咧就講圖片生成先，就唔講聯網分析住。點解呢？因為圖片有啲公仔得意啲啊嘛，如果淨係睇字嘅話就太悶嘅啦，成條片太悶嘅話咧就睇嘅時間就唔長嘅啦嘛，咁所以我哋咧就睇咗圖片生成先啦。好啦，都係一樣啦，睇咗Grok 3先，佢咧雖然我係叫佢生成1張嘅高質素圖片啦，但係佢咧都係會俾咗4張俾我哋去到揀嘅。咁我哋要求咧就係畫一隻可愛嘅貓仔，戴住黑色墨鏡喺沙灘上面飲緊橙汁。跟住咧，隔離仲有個粉紅色嘅水泡，之後整體風格咧就係夏日輕鬆有趣嘅。咁可以見到呢幾幅圖啊，呢幅圖咧就係副超，但係都好奇怪。呢個嘅話咧，塊橙又唔知擺咗去邊度做咩，
所以比較符合啲嘅話咧，就係會係得依兩張相嘅啫。依張就真係飲緊，隔離都係有個水泡，不過係蒙咗。下邊依個咧就感覺會係最得意嘅，不過佢係喺水泡入邊，就唔係喺旁邊。之後咧就係到ChatGPT 啦，ChatGPT 佢成個風格嘅話就係會比較卡通 feel 啲嘅，所有嘅元素都係喺晒度啦，都係一樣。但係咧佢咧同啱啱 Claude 有一張圖一樣，佢唔係飲緊啊，佢係就咁擺咗喺隔離嗰度。之後咧就係到 Google 嘅 Gemini 啦，Google 嘅 Gemini 呢張整體嚟講嘅話咧，就咁第一眼睇嘅話咧係真係好唔錯噶。成隻貓跟住咁有一隻真係可愛嘅貓仔啦，跟住然之後又戴住副超啦，又真係飲緊啦。不過佢呢個咧就唔係將個水泡擺咗喺隔離，而係同啱啱 Claude 3一樣，佢係喺個水泡入邊嘅。但係咧佢隻腳咧係發生緊咩事咧？咁樣穿咗出嚟就會係好奇怪咯。不過呢個可以叫佢再執一執咁樣嘅。但係整體嚟講嘅話，你無視咗隻腳嘅話，其實成幅圖係幾 OK 嘅。之後就到 DeepSeek 啦，DeepSeek 咧就話我直接話無法生成圖片嘅，因為佢而家未有呢個 function。不過佢咧就會描述咗一個場景俾我哋，之後我哋可能再掟俾其他嘅 AI 工具再去到生成啦。最後咧就係 Claude 3.7，咁 Claude 3.7咧佢個風格就好明顯啦，就係小畫家風格嚟㗎啦。所以咧圖片生成嘅話咧就唔會係 Claude 3.7佢嘅能力範圍之內嘅，我哋亦都唔好強人所難啦。咁 overall 啦，喺圖片生成呢一 part 嚟講嘅話咧，我會俾 Claude 3嘅話咧，佢係有4分嘅，因為佢起碼真係呢一隻貓仔，我覺得雖然佢係冇爭飲緊啫，但係其實佢整體嘅風格都係非常 match 㗎啦。之後咧就係個 Google 嘅 Gemini。咁佢咧就成幅圖，即係撇除咗呢隻腳啦，呢隻腳可能再叫佢執一執咁樣啦。其他成個風格咧都係好唔錯，同埋佢真係飲緊啊嘛。其他嗰啲嘅話都未必可以真係 gen 到有飲緊嘅呢個動作出咗嚟。再之後啦，就係 ChatGPT 啦，ChatGPT 可能佢個風格唔係咁我想要嘅風格，佢係比較偏向卡通風少少嘅。之後啦，就會到 Claude 3.7嗰個小畫家呢一個小畫家嘅風格嚟㗎啦。最後咧就係 DeepSeek，因為佢係生成唔到圖片，咁所以就冇分嘅。而第三個俾佢嘅任務咧就係聯網分析，咁啊即係叫佢上網幫佢去查資料，然之後再分析啲嘢啦。我咧就俾咗個任務俾佢，就係叫佢幫我揾一揾最近嘅美國股市。就針對翻道瓊斯指數啦，最新嘅走勢係點樣，同埋簡單咁樣幫我總結一下導致美股上升又或者係下跌嘅主要原因係啲乜嘢。首先第一個睇嘅就係 Claude 3啦，咁佢咧就係會分析翻道瓊斯指數最近嘅走勢。佢咧就分析咗啦，中間即係3月中嘅時候啦，就係有下跌少少嘅，喺3月17同埋18號嘅時候咧就有短暫嘅反彈，整體趨勢咧就係會波動性比較大啲嘅，佢係真係會分析翻成個走勢出嚟係點樣，同埋中間咧就係會解釋翻上升又或者係下跌嘅最主要原因係咩啊？就配合翻即係現時新聞同埋時事趨勢啊，發生咗啲咩事啊咁樣，同埋最後咧就會有個簡單嘅總結俾翻我哋嘅。之後咧就係睇下ChatGPT 啦。ChatGPT 佢最好嘅一個地方就係咧，你問佢可能關於啲股票嘅事嘅時候咧，佢就會成張圖表咁樣俾咗你。呢一個咧就非常之咁清晰啦。之後啦，佢咧就講到話近期美國股市波動，最主要受到咩原因影響啦。但係咧拍呢片嘅時候係3月19號啦，所以佢咧就淨係會比較翻一日之前係點樣嘅啫，就唔會好似Claude 3咁樣，佢對比翻幾日咁 detail 咁樣俾翻我哋。而第三個咧就係 Google 嘅 Gemini 咧，佢咧都係會講翻整體嘅走勢係點樣，同埋截至3月17號。不過我問呢條問題咧係3月19號嘛，但係佢咧就淨係截至翻3月17號，所以個 data 就唔算係好準確咁樣，唔係話唔算係好 update。係啦，跟住然之後佢咧都係會講翻啦，影響美股最主要嘅因素係啲乜嘢啊，同埋總結啊、建議，再加埋個免責聲明嘅。之後就係到 DeepSeek，直接用佢嘅話就係用唔到嘅，因為佢根據知識係去到2024年嘅7月嘅。
OK 啦，咁我咧就 copy 翻佢先，咁我咧就開佢聯網搜尋嘅功能，睇下用唔用到啦。咁啊，等佢 load 下先。不過之前試嘅時候啦，係啦，佢呢度咧就會話因為技術原因，所以聯網搜尋咧係用唔到嘅。咁好多時候 DeepSeek 嘅話，可能佢 R1 啊，又或者聯網搜尋啊，我唔知因為太多人用定點啊，所以佢咧就係會用唔到嘅。最後一個咧就係 Claude 3.7啦。Claude 3.7嘅話咧，佢咧就係都係同啱啱 DeepSeek 一樣，就係會話佢嘅 knowledge 截至到2024年10月份為止，咁所以就 search 唔到我今日要求佢分析嘅事。而呢5個 AI 工具啦，我最中意嘅話咧就會係 Claude 3啦。點解咧？就係因為佢揾嘅成個知識啊，佢個範圍係最闊嘅。佢係由3月13號去到最近18號，成個 range 咁樣去到幫我哋去到分析翻嘅。咁所以佢個思考模式係會最接近我哋平時真係做嘢嘅時候。譬如你老細俾咗個任務俾你，咁你唔會淨係分析翻前嗰1-2日噶嘛，你梗係要拉闊啲個時間去到諗噶嘛。咁所以呢一樣嘢咧係最人性化。咁所以咧 Grok 3嘅話咧，我係會俾5分俾佢嘅。之後咧就到 ChatGPT， 我都係會俾4分啦。Google 嘅 Gemini 都係4分嘅。而因為Grok 3.7同埋 DeepSeek 咧，佢係上網揾唔到嘢，咁所以呢兩個都係會冇分嘅。而最後咧就會測試埋佢哋嘅計數能力嘅。咁條計數問題係乜嘢咧？就係假設依家有個人佢係30歲，今日咧就開始投資，佢手頭上咧就有100萬嘅本金，由下個月開始咧就會每個月就定期咁樣擺1萬入去到投資。如果投資預期嘅年利率係4%，跟住再以每個月複利息咁樣去到計算，30年之後佢會有幾多錢呢？而呢條問題都係一啲好常見嘅投資問題啦，所以就睇下唔同嘅 AI 工具去到計算呢啲問題嘅時候準唔準確啦。第一個就係 Grok 3，Grok 3佢最後咧就係計咗大概咧會有1024萬嘅，咁呢個係啱嘅答案啦。之後咧就睇下 ChatGPT 啦，ChatGPT 咧就話係大概有1025萬，個結果差唔多嘅，因為佢有可能計數嘅過程啦，佢哋取嘅啲小數位係唔太一樣啊，咁所以最後結果可能會差1-2萬左右，咁所以呢個答案都應該係啱嘅。之後就睇下 Gemini 啦，Gemini 咧就話啦，30年之後累計金額700萬左右，咁呢個就係錯到離晒譜啦。之後咧就係睇下 DeepSeek 啦，DeepSeek 嘅話都係計到1025萬左右，都係正確嘅。之後咧就係 Claude 嘅話咧就係計到1024萬。好啦，咁即係咁多個 AI 工具裏面，其實唯一錯嘅話咧就係 Google 嘅 Gemini 啫，其他嘅話咧，佢哋計數方面嘅能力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計數既然個答案啱啦，咁基本上啱嘅話咧，我都係會俾5星俾佢哋嘅。但係 Gemini 就錯咗，咁所以就淨係得1星嘅啫。總分嚟講嘅話，攞得最多星嘅話咧，就會係 Claude 啦。跟住然之後嘅話咧，就係會到 ChatGPT， 之後咧就係到 Gemini。跟住咧就係到 Claude 3.7， 之後咧就係到 DeepSeek 嘅分數咧就出咗嚟啦。但係大家要記住喎，因為呢4個任務啦，我都係抽出一啲大家日常生活中裏邊有可能比較啦。大部分嘅人都係會接觸到嘅一啲嘅 task 嘅啫。但係譬如係 Claude 3.7， 又或者係 DeepSeek，佢哋真係叻嘅範疇，可能係真係比較專業少少嘅 coding，又或者係計數嘅。因為呢兩個比較複雜少少，咁所以咧我咧就唔喺呢一條片嗰一度再去到深入咁樣去講解或者係做對比啦。但係絕對唔代表呢兩個 AI 工具係唔好用嘅，只不過係可能一般日常大家生活中會使用到嘅範疇嚟講嘅話啦，Claude 3係最好用嘅。之後如果大家想要免費版又好用嘅話咧，可以揾 Google 嘅 Gemini 啦。不過就一定要記住，佢計數能力係真係麻麻，因為唔止我啱啱計咗條數，我有另外問多過佢幾條問題，其實佢個答案都係錯嘅。咁所以就大家睇住嚟用啦。如果計數嘅話，可能就用翻其他 AI model 咯。今次片就到而家啦，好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啊！如果大家想睇我再介紹其他 AI 工具，又或者係講解其他嘅 AI 知識嘅話，歡迎留言話我知。咁大家下條片再見啦，拜拜。